SUV 出現咗幾廿年，去到近來就去到一個巔峰，因為連賓利呢啲世界上最奢侈嘅品牌都開始做 SUV， 咁所以會出現三四百萬嘅入門價嘅 SUV。咁你可以話係 SUV 啫，使唔使咁啊？其實每一個車種去到呢啲奢侈嘅品牌裏面，佢哋做緊嘅再唔係一部工具嘅車，而係做緊一件工藝。一架好似呢架 Bentayga 嘅賓利，佢比正常嘅豪華車用多好多時間先完成一部，原因就係佢喺一啲用料同一啲 quality control 嗰度做得好細好細。好似佢 dashboard 金屬、木同皮嗰啲裝嵌嘅誤差率，佢嘅容忍程度只係1/10 mm， 仲有頭髮嘅誤差率。咁呢啲唔係一般量產車定出嚟嘅 standard 嚟嘅。車廂的皮亦都是他們很要求很高的地方的。咁我去他們廠房每次都看的時候呢，一大塊皮已經製好了顏色的。他叫我去圈有些什麼的瑕疵，我圈了三四個，我已經看得很辛苦了。他們跟著還可以圈到十幾個出來。咁他就看每一塊皮能夠用最完美的部分，再用電腦去畫合適的剪裁的用料的部分出來。他們首先就是篩選曬最好的材料先至做佢需要嘅嘢，呢個就係點解做一部賓利嘅時間係比一般嘅豪華房車係長好多好多。咁事實上做賓利喺佢哋眼中唔係真係做緊一部車嘅，佢哋做緊一個工藝，做緊一個傳承落嚟嘅佢哋好自豪嘅一啲嘢，你可以當係一種藝術品。Bentayga 用的这一副 W12 引擎是算是第二代的引擎的，整副引擎是轻了，整套新的冷却系统，低负荷的时候自己会熄了一半气缸的功能，燃油喷注系统又加了一套在这里，即总共有两套，就是 Direct 加 Indirect 一起用的，所以不单止马力连油耗都好了的。整个悬挂其实是很油很舒服的，但它又不是朗嘅，我揸得快啲，都覺得佢成個 body roll 係控制得好好，即係唔會一側就坐咗落去，跟住揈翻轉頭，不斷咁來來回回。呢架係可以快咁揸嘅。Bentayga 一推出嘅時候，佢哋其中一個宣傳嘅點就係佢係全世界最快嘅 SUV 嚟嘅。咁講緊嘅係極速301公里/时速，都幾驚人嘅。再加上其實廠方他們一直強調這輛車呢，他們是給那些買家自己駕的，那他想多一些 driving 的感覺給回的駕駛者的，所以他們在研發這輛車的時候呢，將這輛車帶了 Nürburgring 跑起碼超過300個圈，駕駛 SUV 跑300個圈都挺害怕的。Bentayga 機械上亦都有好多 option， 譬如 driving mode 其實最多可以有8種嘅，即係4種係越野，4種係 on road 嘅。另外咧就係有一套 dynamic ride 嘅系統嘅，佢就係用呢套系統咧去做防傾嘅功能，所以呢架車係冇防傾杆嘅。你 on road 嘅時候咧，遇到啲凹凸咧又唔會成架車跳嘅。off road 嘅時候咧，佢一個轆亦都可以拗到好高，沉得好低，因為你冇咗 anti roll bar 掹住啊嘛。佢嗰啲 mode 仲聰明到係轉唔同嘅 mode 咧，連油門啊、air suspension 嗰個高低啊、個 brake 嘅反應啊，都係有唔同嘅 setting 嘅。你唔想煩咧，其實好簡單咧，揀個叫賓利嘅 mode 啦，叫做廚師推介啦。理論上就係一套 auto 嘅系統嚟嘅，即係佢幫你校好咗最好嘅個 ride 啊、個轉向啊、個波箱反應，佢幫你校好最好噶啦。咁你咪信廚師嘅推介咯。
咁呢部車大概 standard 都要差唔多400万嘅。咁好多人會問啊，一部400万嘅 SUV 有啲乜嘢啊？其實就係有賓利慣常嘅房車嘅嘢擠翻落去咯。你要舒服嘅，佢係好舒服；你要 power 嘅，佢超勁；你要 build quality， 你要 materials 係好靚，佢全部都有曬喺度。咁咪400万咯。賓利呢一類級數嘅品牌裏邊咧，已經唔係一般人講緊嗰種嘅汽車嚟㗎啦。幻想一下，你日日都係住喺個古堡，有個好大嘅莊園。世界各地都有好多地方，有好多樓、好多地、好多商業大廈。你由一出世就已經見到好多名畫、靚酒，所有屋企用緊嘅嘢都係一啲好精雕細琢嘅嘢嘅時候，到你要買汽車嘅時候，就算作為一部家庭車，你都會選一部就係呢個級數。我見慣嗰啲嘢咯，好似賓利呢類廠，一嚿木、一塊皮都咁精雕細琢嘅時候，就係做俾呢啲人咯。所以點解400万就係咁嘅原因啦。